今次喺錄新碟嗰陣時咧，就比上次仔細好多。譬如某啲歌我哋盡量去錄真樂器多啲啦，因為而家好多人可能會用多啲 MIDI 嘅嘢咁。今次就想嗰個層次感啊厚啲，同埋多啲似啲原裝美國嗰種soul music 嘅錄音方式啦。咁都幾需要好多時間去試聲啊，同埋去錄嗰種聲要錄得啱啦。咁今次喺某些歌裏邊亦都有嘗試啲新嘢，就係將我有一首歌係叫手拖手，就將頭嗰 part 咧就係類似50年代嘅一啲 rockabilly 同埋貓王嗰種 style 嘅嘢，就突然間喺副歌度咧跳去一啲 jazz 嘅風格。咁呢個都我同監製都傾過，都覺得之前未聽過呢一種嘅組合嘅呢一種構思。咁希望大家會中意。有一首歌叫做偷笑，咁偷笑係我想做翻一啲好60年代嘅傳統嘅 soul music 嘅啲 style。咁個編曲咧就係比較清嘅，但係就好舒服，好即係編曲清，但係咧裏邊嗰啲樂器嗰個 interaction 係幾特別嘅。咁唱腔方面咧，我就亦都將國語唱到好似嗰陣時某一啲嘅黑人嘅歌手會去處理嗰種唱腔，因為係啲字會好拋嘅，同埋啲字會好放去玩聲啊，去變聲啊，係咁亦都會唔介意有啲咩少少嘅可能啲喉嚨裏邊啲雜聲啊，或者點樣。咁係講一啲題材咧，我就想表達係我哋好多人會喺人哋背後講人壞話，或者係去講是非。咁呢首歌就係表達如果我哋有選擇，我哋係咪應該講啲讚美嘅説話多過係講啲壞嘅説話？咁亦都有叫農夫 featuring 仲要叫佢哋 rap 埋國語。咁雖然佢哋係廣東話嘅廣東人啦，但係都好俾心機去咬啱嗰啲國語詞嘅，係啊，好多謝佢哋。有派台嗰幾隻譬如愛愛愛啦，愛愛愛，我覺得音樂上其實呢一隻碟係愛愛愛用得最多時間去做，因為呢隻係需要好多嘅後期工作，因為錄咗全部都係真樂器嚟嘅呢首歌，咁收咪啊，加埋做啲剪接嘅嘢咧，都非常之嘥時間嘅，應該係啊。咁出到嚟個效果，其實我覺得層次感係幾靚嘅。咁亦都有幾首歌，譬如有歌手如無第二呢首歌，我嘗試做 acoustic rock。咁之前亦都未喺嗰隻碟度就未有呢種風格嘅，但係本身因為我聽啲嘢會好多元化，所以做埋 acoustic rock 嘅嘢我都唔介意。同埋自然我寫出個曲同埋編完曲之後都會變翻數嘅。最近新派有四人遊啦，就係我同埋史海琪合唱嘅。咁呢隻歌其實係7年前寫落嘅歌，一直都唔知點樣用，因為自己中意嘅，但係就覺得係女仔歌嚟嘅。但係後尾我監製同我講咗幾次，佢話覺得應該我唱翻。咁卒之點解決？佢話如果你變做合唱歌咧，其實就可以男女都可以唱嘅。咁我幾開心佢俾到呢個提議，因為自己就不嬲都唔係好清楚點樣去用呢隻歌，自己用一定賣俾人。咁薛凱琪亦都有表達，即係好出色嘅我覺得係講古仔嘅一種唱歌嘅方式啦，亦都係大家之前未聽過嘅薛凱琪。因為我做歌之前亦都譬如06年有幫唔同嘅人做歌。咁呢樣嘢亦都用咗唔少時間嘅，同埋亦都要參與埋自己隻碟先。我自己隻碟都係自己寫、自己編曲啊，監製都會加埋一份嘅，所以都要用好多精力。咁呢隻碟咁樣做咗大約9個月啦，時間上喺香港嚟講係的確耐啲嘅，但係就想做得精緻啲啦，即係想做得想個高質素啲，希望大家買翻嚟聽就都覺得唔會失禮人，係啊。
其實下一隻碟咧，應該係會年中度出嘅，因為始終喺香港，亦都唱片公司嘅需求我諗未必咁耐。我嚟緊隻碟，我就而家開始作新嚟緊嗰隻碟嘅歌，我就唔會太中意用啲舊啲作落嚟嘅，因為我覺得個人成長同埋嗰啲歌都會成長，所以好似每一段落嘅啲歌有佢自己嗰種感覺。其實我中意啲好生活化嘅嘢，係啊，因為我覺得而家好多我哋所接觸嘅娛樂都已經來去都係嗰幾樣嘢，同埋我哋 expect 預咗係即係有呢樣嘢，我哋就會有咩反應或者係點樣。但係我覺得點解唔係好多音樂係攞翻啲真係日常生活都其實係可以好感性嘅嘢去講出嚟，去有啲共鳴。